好多人話德國冇嘢好食，但係你試過佢哋嘅生豬肉麵包未？今日就嚟分享下我喺柏林人生第一次食生豬肉嘅體驗。咁我就揀咗一間喺當地都算係出名嘅鋪頭嚟試。佢入面係一間肉鋪嚟嘅，除咗生肉之後，仲有賣一啲熟食。咁眼前呢兜嘢就係我哋準備要食嘅生豬肉啦。咁你嗌完之後，個店員就會攞啲豬肉好似搽牛油咁搽喺個包度。咦，話咁快就整好啦！我而家心情十分之忐忑，因為我唔知道呢啖會唔會係我人生嘅最後一啖。好彩未死得，不得不說其實佢比我想象中好食。原本以為好重嘅腥味食落去基本上唔係好感受到，主要都係生肉嗰種綿密有咬口嘅感覺。通常啲人都會落埋鹽同埋胡椒，因為嚿肉本身係冇乜味嘅。但係整體嚟講，我話呢個生豬肉麵包絕對係超出咗預期，甚至我會話佢有少少好食。快啲踢你唔驚死嘅 friend 去試下。同埋我覺得呢間嘢就算唔食生豬肉都係值得一試嘅。佢嘅烚豬手味道都幾唔錯。間嘢無論係嘢食嘅擺盤定係環境都好簡樸直接，喺度食嘢有一種自己都變成德國人嘅感覺。最後嗌翻支德國嘅橙味汽水，跟住再喺柏林圍牆之下漫步，祈求自己今晚翻到去唔會屙爆個廁所。係咁先，拜拜。